各位觀眾朋友，你哋好！今日係新年嘅第一次心曲傳情同大家見面，我喺呢一度恭祝大家心想事成，馬年行好運。企喺我身旁嘅咧就係杜永森BB 咪同觀眾拜個年先啦。大家好，新一年祝各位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咁啊，見你裝晒身咁樣啦嚇，化晒妝，係咪第一台戲啊？今日咧其實就係除咗喺戲曲中心嘅茶館劇場以外啦，都算係第一套啦，係啊。第一套戲，咁啊係咪好興奮啊？過年做戲？係啊，其實過年做戲係有一啲特別嘅氣氛嘅，因為大家本身即係大時大節已經有一個歡樂嘅氣氛啦，再加上戲班好多時即係大家一班嘅兄弟姊妹啊，或者一啲前輩後輩唔同嘅人都會一齊喺度咧聚埋一齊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熱烈嘅氣氛嘅。又可以鬥利是啦，係咪？都係啊，咁但係就亦都要開始派利是啦，因為派開工利是，咁呢個都係即係，亦都係大家攞個意頭啦，所以其實即係大家開心咯，最緊要係。咁嚟緊4月咧，你就有啲自己嘅演出啦，詠初星劇團啊。其實呢個劇團都好似成立咗好耐啊，係咪？都10幾年啦，好似都幾年，即係仲係讀緊書嘅時候係啊。咁嚟緊嘅劇團嘅戲，你又覺得點啊？嚟緊咧4月咧就會有2台嘅演出嘅，咁當中咧4月嘅17號至到19號咧呢一台嘅戲碼咧就真係比較特別啲，對我個人嚟講亦都意義都比較大啲嘅，因為當中都有好幾套戲係自己一直好喜歡啦，甚至乎係我自己編寫啦，或者有擔任過唔同崗位嘅，例如御前神編其實係第一套我為自己寫嘅戲，咁即係當初都好自戀嘅，即係幼稚嘅字係啦，自戀，咁就都得到好多嘅前輩去幫手睇，就算即使佢哋冇份去參與演出咧，當時都好好嘅，知道話啊你想去學寫劇本，咁就即係俾佢啊我寫起咗啦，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咁樣佢哋都好樂意去幫我修改啊，或者俾意見啊咁樣，咁都當時係群策群力嘅，亦都有一班年輕演員去我哋叫開山演出啦，即係首演啦咁樣。咁今次有唔同嘅組合啦，咁亦都大家會加入一啲自己嘅新嘅想法，咁希望劇本以及即係整個戲改良咗之後，亦都帶到啲新意俾各位啦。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個係奪王記啦，嚇奪王記好多人以為係我編劇嘅，唔係啊，其實係黎耀威做編劇嘅。不過當初咧呢一套戲對我嘅意義亦都係好重大嘅，因為其實本身我係擔任燈光設計，咁當時咧嘅導演咧係近天元老師，咁但係咧因為一啲嘅小問題啦，咁結果咧佢係嚟唔到香港去到親自去導呢一套戲嘅，咁好感恩當初佢選擇咗叫我去幫佢做一個執行導演，咁呢個都係我第一次真真正正叫做接觸導演嘅工作，咁就記得嗱我哋一齊飛咗去上海，好趕時間2日之間咁樣，即係日以繼夜去講晒所有好仔細嘅點樣調度啊，啲感情點樣去做啊，各樣嘢嘅，然後我翻嚟再傳譯翻俾各位嘅演員聽，咁當初其實好驚㗎，因為首演嘅時候咧，演嘅演員全部都係好大嘅前輩們嚟，星級演員係啊，即係對於我嚟講嚇，最細嘅係我，唔使講，即係導演㗎。咁雖然大家都知道係緊老師嘅意思嚟嘅咁樣，咁但係即係當中嗰啲臨場嘅東西啊，如何去修改啊，其實都當中學到好多嘅嘢咯。咁所以呢套戲對我嚟講都係意義好重大。咁啊，另外有一套咧就係《呆佬拜壽》啦。咁呢套咧都係我好喜歡嘅，因為呢套係一套叫做黑色喜劇啦。即係雖然話大家諗住聽到個名一定係好好笑啦，但其實都係一個笑中帶淚嘅，亦都係我自己好喜歡去演一啲小人物嘅角色，所以呢套戲都係我非常之喜歡。而且我係喺最初接觸呢套戲之後，知道啊，除咗即係輝哥做㗎啦，呢套阮兆輝先生咁，佢自己寫亦都係佢自己去演嘅。咁到佢話去教一啲年輕演員去演呢套戲嘅時候，我都一路好期待住幾時到我做咧，咁一路就真係未有呢個機會喎。反而呢套戲我有參與，但係唔同崗位或者演唔同嘅角色。但係劉亞茂呢個角色咧，就係及後我再真係自己要大膽啲啦，要同輝哥講我可唔可以學呢套戲，咁樣先至得到佢親自去到教點樣做。即係輝哥教你嘅。係啊係啊，咁亦都即係都演過幾次啦，咁樣亦都一路有問住唔同前輩嘅意見啊，咁樣去希望今次都可以繼續呈現呢一套戲俾各位觀眾。好好好，咁啊，我知道你都要預備出場噶咯喎，係咪？係啊係啊，所以都唔阻你太多時間，下次我哋再傾好唔好？好啊，下次再見，拜拜。
嗱，企喺我身旁咧，咁高大威猛靚仔嘅咧，就係黃成斌啊，大家好，斌仔新年快樂，最緊要身體健康，財源廣進。犀利啊！一開聲，大家觀眾都一定認得你把聲，因為好獨特啊嘛，係咪啊？多謝多謝。咁我知道你咧而家好趕啦，就嚟要出場啦，好短嘅時間同我哋講下你嚟緊嘅一啲演出啦。好啊好啊好啊！我知道你咧就將會喺4月份拍2個唔同嘅花旦嘅，一個就黃潔清。咁你哋會做咩戲咧？黃潔清咧就會做洛神啊，咁做曹丕咧仲有黎耀威先生，咁太后梗係梁偉康啦，咁所以呢個組合咧都好吸引㗎。咁啊，我哋嘅演出係喺幾時記唔記得咧？4月4號夜場，跟住5號咧夜場有個一夢南柯喎。呢個戲咧就真係好考人做，你好似做過㗎啦，係咪？我上年定係前年做過一次咁大把，都好過癮嘅，因為咧我尾場咧都有一段好大嘅 solo，咁啊喺個皇帝面前去做一段戲啊，咁樣都自己一個人做一段獨腳戲，都幾好睇嘅。幾好睇，但係壓力都好大㗎，我知道。咁壓力當然係有嘅。咁啊，除咗之後到4月中啦，又拍第2個花旦啦喎。今次係邊個咧？今次就係陳紀婷啦。咁今次咧多謝杜太，佢交咗呢套新戲俾我哋，即係《烽火續情緣》。係啦。咁呢套戲係故事講咩咧？就交俾杜太啦，到時。因為呢個咧都係一個雙生雙旦嘅戲嘅，咁就笑戲嚟嘅。哦，笑戲嚟嘅。係啦，咁啊真係好包保啲觀眾咧，就笑破肚皮咁樣離場㗎啦。咁大家記得買飛支持下啦！笑戲噃，仲要我哋幾個做，咁一定要支持就支持啦。好，咁啊唔阻你出場啦，好唔好啊？第時再傾偈。好啊好啊，拜拜。喺我身邊咧就係一個年青貌美嘅花旦黃潔清，唔使避啊！你當之無愧㗎，又後生又靚女。多謝老太，多謝老太。咁啊，潔清或者同觀眾拜個年先啦。係喺度咧，就祝大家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家庭幸福，事事順利。好啦，咁啊，我知道由過年到而家咧，你已經馬不停蹄咁樣喺個舞台上奔馳咯喎。有得做就係好噶啦，係啊，咁啊就都好開心啦，因為咧過年嘅時間咧，其實喺翻嚟戲班係最開心嘅，見翻大家兄弟姊妹啊、各位前輩啊，好精神咁一齊喺個舞台度演出，係我覺得好開心嘅事嚟嘅。係，咁嚟緊咧喺4月頭你就已經有個演出到咯喎。係啊，多謝杜太俾我哋機會，或者介紹一下。係啊，咁樣4月頭咧好開心啊，因為咧我哋咧就除咗青苗本身嘅班底之外咧，咁仲有梅姐鄭詠梅小姐嘅加入啦，咁我哋咧就一齊合作演出嘅劇目，包括有《紅菱考破無頭案》啦，《火網反攻14年》啦，《帝女花》啦，《洛神》啦，同埋《一夢南柯》等等嘅。咁啊，其中咧有幾出都係我覺得幾特別嘅，包括譬如好似火網反攻14年啦，雖然係我哋以前咧日戲年代咧做三花嘅時候成日都做，咁但係今次咧又嗰個組合又好唔同咯喎，又有得同杜永森 BB 啦同黎耀威啦同埋梅姐一齊合作，咁啊今次咧就係同黎威做呢個北小樓咧，佢係做溫章咧，我都幾期待㗎。係啊，我都係啊，因為阿威仔做溫章係有佢自己嘅一套嘅。係啊係啊，其實威仔成日做戲都係自成一格㗎，係啊係啊。咁啊就同埋我哋識咗咁多年咧，我哋未試過合作呢套戲。哦，係啊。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期待㗎。咁大家真係唔可以錯過。係啊，咁啊除此之外就有同 BB 嘅《帝女花》啦，我都係《帝女花》本身係我最中意嘅劇目之一嚟㗎，都係3甲㗎啦。咁啊今次咧就好開心可以同杜永森一齊合作啦，咁所以就都係好期待啦。咁另外一套咧就係《洛神》，咁就個組合都係我好希望有一日可以做到呢個洛神嘅，包括就係黃成斌嘅曹植啦、黎耀威嘅曹丕啦，加埋康哥哥嘅太后，咁我就飾演伏妃嘅，咁都係非常期待嘅嚇。咁啊，另外最尾一場嗰晚咧就會係呢個一夢南柯，就係我哋青苗嘅成個班底嘅，又係大家有聚頭嘅機會啦，又係一套好開心嘅群體戲嚟嘅。一夢南柯呢個戲咧，大家真係要睇啊！係阿黎耀威好多年前嘅作品㗎咯。係啊係啊係啊！其實佢係根據莎士比亞嘅劇《仲夏夜之夢》係啦，所以係好熱鬧嘅群體戲嚟嘅。好熱鬧㗎，10幾個演員喺個台上咧，由
真係好開心㗎。呢套戲令我諗翻你哋細個嗰陣啦，叫做係啱啱仲係最新嘅青苗嘅時候，係仲係幼苗嘅時候。咁啊，大家都好期待呢個戲，因為係睇下大家都成熟咗之後，個演繹有冇少少唔同啦。係。咁啊，4月中又有喎啦，你真係好多啊！都全部都係多謝杜太俾嘅機會啦。係啊，咁樣就有3套入邊咧，就有2套咧都係我嘅完全係新戲，因為我係除都未聞過嘅，包括就係《御前神片》啦，同埋《奪王記》都係我未做過嘅。咁所以咧，以我咁新嘅輩份嚟講咧，我就 comment 唔到。咁另外一套咧，反而我就都叫做做過2次，我都幾中意嘅就係《呆佬拜壽》啦。咁啊就係同 BB 合作嘅。咁啊之前呢2次我都係同康哥哥梁偉康合作啦。咁今次同 BB 合作咧，我又覺得應該會有一啲新嘅火花會出現咯。係。咁啊，今次阿康就做嗰個何公事係咪？係啊。咁啊，我諗啊，而將好多個角色就係串埋咗，係由一個人做嘅。係好睇㗎呢個戲。我記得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就已經覺得咦好特別喎。係嘅，即係個劇情唔算話係好複雜。但係其實感人嘅。係。其實佢係咧，我覺得呢個戲咧，佢唔係一個喜劇，係一個黑色幽默嘅一個故事。所以其實係做到尾場嘅時候咧，我每一次都係我係好感動嘅。即係咁，所以就變咗佢就唔係純，即係中間過程入邊係好多笑料，但係以我嗰個角色嚟計咧，佢就係一個帶出一個其實係令到我會覺得好感動嘅一個戲啦。其實係啊，你都諗唔到啊！開頭都以為我老派勢係一個笑戲，純粹喜劇。但係我記得我上一次睇過咧，阿 BB 做過一次啊。喂，我覺得係感人嘅。係啊，嗰一幕啊，尤其是係啊，所以就變咗即係我相信每一個演員做佢因為個感受唔一樣，所以出嚟嘅火花都會係我相信係好唔同咯。會好咁，我知道而家咧你又裝身啦，好趕㗎啦，我哋都唔好阻你咁耐啦。多謝晒各位嚇，希望大家到時嚟捧場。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陳紀婷。而家仲係新年啦，咁啊，恭祝大家馬年談大運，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最緊要事事順利。杜太都恭祝你身體健康。好多謝，希望阿紀婷咧班運亨通啊！多謝。我知道佢而家咧好忙啊，因為都開始上正人啊，係咪啊？學習下啦，學習下啦，即係樣都做下咁。係啊，咁都啱嘅，因為其實你都喺呢個圈都10幾年啦，有冇？有啊。係啦，所以演員咧，我真係覺得係要浸到某一個時期咧，先至可以上位。即係呢個係我成日都講嘅嘢嚟㗎，變咗你嘅根基咧係即係打得好啲啦，係嘛？咁嚟緊咧，我知道你會同我哋做一個新戲喎，你同阿斌仔情緣係啦，《烽火續情緣》就係4月嘅19號。呢個戲咧其實係我哋自己劇團嘅戲嚟㗎。咁但係你係第一次做，係我都未睇過，未睇過。係阿斌仔亦都未係第一次做，參與過，邊一個角色我都冇參與過。係一個笑戲嚟嘅。哦。係啦，我講你當年開山都好犀利㗎，阿龍哥開山嘅，龍哥啦、鳳姐啦、輝哥啦，咁所以你哋要做得好啲啊！知道。嚇，咁啊，雖然你未做過啫，但係我知道你呢排都做好多正人嘅戲喎，係咪啊？咁正人同埋二幫有咩分別咧？我覺得其實最大嘅分別係咧，其實二幫就有一個名叫幫花啦，咁樣，所以就佢嘅一個主要嘅功用啦，我覺得係除咗佢做好自己嘅本分之外咧，其實佢係有喺側邊有一個助力嘅作用嘅，即係唔可以蓋過正主啦，做好自己嘅本分啦，呢個係最緊要嘅。但係正印花旦咧，就係多數會係一啲比較正面嘅角色啦，同埋第二花旦好多時都有反派嘅角色，即係我覺得呢個最唔同嘅地方。但係其實咧，由二幫再上到去正人咧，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即係如果你一下子一嚟就做咗正人啦，你未經過呢個二幫嘅階段咧，對戲係唔熟嘅。係，因為譬如而家可能有時接觸啲正印花旦嘅角色啦，或者劇本啦咁，而嗰個劇本係第二花旦自己曾經演過嘅，其實係有好大幫助，因為起碼我會知道個第二花旦會發生咩事，會做啲乜嘢啊咁樣，咁我又會點樣同佢一齊有啲咩交流啊，咁就會好啲，好過譬如未做過個第二花旦做正印花旦嘅話咧，可能第一根基冇咁好啦，學杜太講，咁同埋第二就係冇咁全面咯，個感覺係。嗱，我知道咧，你就裝晒身㗎啦，預備出場㗎啦。係咁我就唔好阻你咁耐，下次有機會再傾偈。好，多謝杜太，多謝大家。
各位朋友，企喺我身邊呢個咧就係郭啟輝，大家都好熟悉㗎啦。阿輝可以同觀眾拜下年先啦。各位觀眾，郭啟輝咧，新嘅一年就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從心所欲，笑口常開。真係好啦。咁阿輝你自己對自己有咩期望啊？或者新嘅一年？咁啊，最新一年咧就當然希望自己嘅藝術啦不斷咁進步啦，咁亦都希望我哋嘅演出量可以多翻啲啦，因為而家咧我哋近年咧我哋舊年啊今年咧我哋都成日都話啲演出量少咗，因為場地問題都少咗好多，咁所以咧希望有關嘅部門咧可以幫我哋嚇。呢個都係我哋業界即係嘅一個訴求啦，希望係多啲場地可以演出嘅，咁啊大家嘅生計就會更加好一啲啦，係咪？我哋有多啲嘅演出之餘咧，觀眾亦都可以更多嘅精彩嘅演出可以睇欣賞到。希望大家大家係相輔相成嘅呢樣嘢係。冇錯冇錯，其實阿輝啊，你除咗做丑生啦，我知道你又做武生啦，你都幾多元化嘅喎，可以講係咪啊？咁啊比較上八卦啲啦，咁啊通常有玩下音樂啊，打下鑼鼓啊，咁有時咧就開始有學人哋寫下嘢啊咁樣咯。哦。咁啊，最近有冇啲乜嘢特別難忘一啲嘅演出啊？啱啱做完呢個特朗普啊，粵劇特朗普。係，好似你第一次埋呢個班喎，係咪啊？係第一次參與呢個演出，咁樣最難忘係咩咧？就係要真係做粵劇咁樣，但係佢係時裝嘅，你點樣？但係你係做外籍人士嚇，又做尼克遜啊，又做金正恩啊，同埋又做澤連斯基啊，咁樣你點樣去從中間現實個人係點樣啊，同埋個戲曲上面點樣處理啊，都要花啲心思嘅。咁其實都係一個特別一啲嘅演出嘅，咁啊都好㗎，嘗試下多元化一啲嗬。咁啊你都中意嘅？中意。好啊，下一次希望有機會再睇到呢個演出，好嘛？好。嗯。